其實好多女仔啊都未聽過四物湯噶噃，特別係生咗 BB 嘅，一定要知啊，對我哋好好噶。媽，做女人真係好煩啊！有時呢，一個月嚟2次，有時啊3個月都唔嚟1次，真係嚟又煩，唔嚟又驚喎。冇有使驚，阿媽喺大廳。呢個黑媽媽嘅湯啊，係我媽教我噶，佢話傳咗好多代噶啦。準備4樣嘢：當歸、川芎、白芍，唔會好複雜噶，但係要揀到靚嘅材料喎。嗱，當歸咧係分身同埋尾噶噃，我哋要用到歸身，唔好用尾啊。而且咧睇落去啊係米黃色噶吓，聞落去啊好香味嗰啲就為之靚啦。如果見到黑晒嗰啲咧就係陳貨嚟噶啦。川芎咧我哋揀陰乾就唔揀曬乾嘅，顏色咧係米黃色為主噶，越薄咧就越好，厚嗰啲咧有排都煲唔出味噶。嗱，白芍咧佢係性涼嘅，可以和翻呢個湯。嗱，記得揀白就唔揀黃，大概有5毫子銀仔咁大嗰啲就 OK 噶啦。嗱，聞落去係清香而唔係刺鼻嗰啲咧就為之靚啦。嗱，竹絲雞對我哋女士好有好噶噃，佢大部分嘅好嘢咧都係喺皮同肉之間嗰陣膜啊，煲湯嘅時候就唔好搣咗啲皮去啦，加多1蚊雞瘦肉落去。重點咧，我哋要擺1杯仔黃酒落去，除咗去腥增香之外咧，仲係成個湯嘅癮嚟噶。將4樣材料都擺埋落去，倒屋企120度嘅滾水燉去個半鐘。嗱，湯就燉好啦，我哋放少少廣東小米辣落去，整色整水，放少少鹽調味就飲得噶啦。甘甘地都幾好入口喎。特別係唔方便嗰幾日啊，一時啊開水閘，一時啊停晒水嘅。女人要對自己好啲啊！呢條視頻收藏咗未啊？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